中咗毒，好痛啊！你見唔見到個皮撩起咗？你見到細佬之後覺得點啊？好開心，你覺得細佬點啊？個樣好得意，似唔似你啊？似39周5日都仲未出世啊！依家咧我要爬呢條長樓梯，耶！啊，已經爬咗一橛啦，等埋我啊！等埋我啊！呢度係產前病房，咁呢都唔算多人嘅，每一個空間我諗3至4個人，係啦。我頭先啱啱去廁所嘅時候見到有人穿水嘅，成條褲都係，好羨慕啊！我都想快啲穿水啊！今日已經40周，咁就仲未生得。咁呢，我又覺得佢今日好似咧喐少咗喎，所以咧就入醫院 check 住會好啲，穩陣啲。咁呢度有個機器啦，有部機可以 check 心跳，跟住咧如果有喐咧，有踢嘅話就撳呢個掣。暫時都冇乜感覺。瞓下先。等咗一陣，都仲係未喐。佢話 check 半個鐘，睇下會唔會喐。其實半個鐘前有喐嘅，係呢半個鐘未喐啫。唔好自己嚇自己。啱啱有踢2-3下，我諗應該都係正常。可能未食嘢咧，冇乜反應。有時食咗嘢咧就過唔踢咯。如果唔食嘢咧，正常人知道都係會踢少啲。唉，等到好眼瞓。啱啱咧就已經收走咗啲儀器啦。咁咧就心跳啊、胎動啊嗰啲都正常嘅。依家已經入咗院咧。差唔多2個幾鐘頭，都仲未有動靜啊！依家咧就瞓喺張床度休息下啦，飲下水啦，等陣間可能食飯。我敷埋個面膜都瞓啦，因為依家咧太夜咧就唔方便咁大聲講嘢啦。希望有新進展啦，聽日。早晨啊，好好笑！頭先見到我哋兩父子咧都未瞓醒，大嗰個咧戴晒眼罩，冚晒被，細嗰個咧敷晒被咯，我見到。減肥餐。唉，開動啦！朝頭早嘅第2日，40周加1日都仲未作動啊！陣間同醫生傾下點樣去處理呢件事先。我要收租啦，要開始收租啦，過期逗留喎佢。啱啱咧 check 咗宮頸啦，勁痛咯！估唔到生第2胎 check 宮頸都咁痛。不過就真係冇第1次咁痛嘅，即係可能都生過啦。
本身咧，因為今日25號啦，本身醫生咧就叫我翻去，咁啊27號再翻嚟催生，但係我又覺得好似就1-2日又唔係話真係爭得遠，咁啊再考慮到真係胎動少咗，即係當然冇之前嗰個咁多啦，因為空間少啊嘛，咁所以我就同醫生講話，今日催生安排咯，係啦，咁啊啱啱出完宮頸，依家準備塞藥，啱啱咧啲姑娘同我塞咗啲宮頸藥啊，咁咧就等嗰個子宮咧變軟，咁就即係令到佢咧會收縮啊嗰啲咁樣咯，都係會幫助佢生得快啲嘅，係啦。呢個聽唔聽到心跳聲？嗶嗶啵啵嗶嗶啵。依家仲未痛嘅，不過都有啲緊張、興奮。希望佢呢2日出到啦。糖水。哇！今日嘅午餐好豐富啊，好過琴晚。我想講咧，呢間房呢個瑜伽波呢間房咧，有一隻迪士尼嘅碟咧，超好聽。即係你睇 4D 影院嗰個音樂，全部原裝喺晒度。你睇下我個碌癲咗啦，已經。3 hours later， 依家 feel 到呢啲宮縮係明顯咗，但係都未至於話呢係痛啊嗰啲咁樣咯。比起之前係有少少唔舒服嘅，但係好似都規律咗。依家呢5分鐘就宮縮一次，不過呢就係唔係話即係痛到死去活來嗰種啦，就係有好似好想去噗噗嘅感覺，接受到嘅。跟住頭先姑娘同我講呢話，如果聽日醫生巡房嘅時候都 keep 住係咁樣的話呢，就好大機會上產房催生啊！咁跟住希望我今晚可以瞓一覺好嘅，精神啲啦，精神啲咁聽日有力生啊嘛。Yes！ 5分鐘宮縮一次，每次就 keep 住1分鐘，都接受到嘅，快啲瞓啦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好恐怖，中咗毒，好痛啊！你見唔見到個皮撩起咗？唉，依家呢個宮縮咧越嚟越痛，我盡量都唔痛嘅時候休息多啲。唉，早知晏晝瞓多啲。生完啦，搞掂晒啦，哇真係好痛！依家上咗嚟2等房，咁呢間房咧係有2個人一齊 share 嘅，哇滿面有光啊，好得人驚，出完汗再出油。咁其實生得快嘅呢一胎，真係計忍唔住嘅痛咧，其實1個鐘嘅咋。哎呀，有少少爆微絲血管添。
可能琴日生嘅時候太用力。啱啱咧先毒咗傷口啦，食咗飯，咁依家就諗住瞓一瞓啦，因為實在太攰，同埋咧個止痛藥可能個效力過咗咧，有啲痛。咁我諗住瞓一瞓啦，醒咗之後，都唔知自己講乜啦。醒咗之後再睇下，有冇奶可以按下，即係留定啲奶俾佢食啦。咁唔講住啦，盡量爭取時間休息。生完之後咧，塊面紅卜卜，唔知係咪呢啲叫氣色好咧？又到食飯時間啦！啱啱影咗個今晚嘅晚餐都 OK 嘅，咁有白飯啦，有呢個咩湯呢度我睇下先。呢個湯係叫做眉豆雞腳湯，跟住嗰個係牛肉，之後咧就有個西米露咁樣咯。都夠飽喎，應該冇問題，清清地都幾好。食飯先，哇！頭先咧因為咧即係我今次都唔怕同大家講啦，都有剪到啦下邊，咁變相咧就個傷口好痛。咁好彩咧，我今晚呢間房咧個廁所就好近嘅，就喺間房入面嘅啫。咁變相就唔使行咁遠啦。即係如果你話大病房嗰啲廁所要行好遠噶嘛，咁so far依家生完咧面色都係好好嘅。我依家其實係冇搽到任何嘢，好樣衰。但係咧就都 OK 啦，即係唔會話即係面青口唇白咁樣咯。係啦，咁我要爭取時間，食完飯就要煲奶啦。係咁多。早晨啦，今日咧就精神會好過琴日，不過咧啲肌肉啲酸痛咧開始浮晒出嚟啦。哇，真係好似跑咗全馬拉松咁咯，好攰啊！啲肌肉連啲頸啊都攰。